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係分享手剁梅菜蒸豬肉。上期煮咗全素版嘅梅菜扣肉，剩返一條嘅梅菜，今日就整下梅菜蒸豬肉啦。記得要反覆洗多幾次，過幾次嘅水，因為佢真係有好多沙。都係要灑啲鹽，用水浸佢20分鐘，俾佢逼出啲唔好嘅味出嚟。切走頂嘅部分，然後切碎佢。跟住放入個鑊煸香佢，唔需要放油。炒到佢乾身就將佢撈起，放啲糖、生粉同埋油撈下佢，俾佢滑啲同埋有啲底味。呢度淨係用到3粒馬蹄，去咗皮之後就將佢切粒。呢度係250g 嘅五花肉，呢塊五花肉特登揀咗唔係咁肥嘅，不過我蒸完嘅肉餅係會又軟又滑㗎，不妨睇下我點做。首先我係會用水浸五花肉半個鐘，俾啲血水出嚟。咁嘅話，食起身嘅時候先至冇嗰陣腥味。我會分開肥同埋瘦嘅嚟剁，原因係瘦肉係需要粗切細剁，慢慢剁，然後先將個五花肉先切片，再切成條，再變成粒，剁到你中意嘅肉質為止。用手剁雖然比較多工，但係比起用機器攪嘅豬肉，佢嘅口感就真係唔同㗎。跟住就撈埋一齊，再剁多幾下。類似咁樣就係我中意嘅肉質。切少少薑米，辟走啲腥味。喺度落咗大概半茶匙薑米，跟住就落埋啲調味料，而調味料嘅份量我已經打喺熒光幕上邊。每一個家庭都有佢自己嘅獨特秘方，如果你有嘅話，可以下低留言同大家分享。落完全部嘅調味料之後，記得先洗乾淨隻手，還是戴個手套，然後用同一個方向攪佢，攪到佢起膠為止。跟住攞上嚟突多佢幾下，俾佢排出啲空氣，咁蒸出嚟嘅肉就會又彈牙又柔軟啦。一定要打到佢起膠，然後先至分開2-3次，逐啲咁樣落啲水。俾啲肉慢慢咁樣吸收全部嘅水，吸完水嘅肉就會脹，脹嘅話蒸完嘅肉餅就會好軟噶啦。喺呢個時候可以放梅菜落去一齊撈，不過我係會將佢鋪喺上邊，因為食起身嘅時候有唔同嘅口感同埋層次。而家就放入個馬蹄落去撈勻佢。
最後再放1茶匙嘅麻油，俾佢鎖住佢嘅肉汁。如果想個肉餅更加滑，可以再加多少少生油。健康版嘅話，我呢度就唔放啦。跟住我哋就將佢放上碟，用手背慢慢攤開佢，仲要喺中間開個窿，原因係蒸嘅時候會比較均勻受熱。而家就鋪埋頭先炒好咗嘅梅菜，俾佢攤喺度半個鐘，先至用大火蒸佢8分鐘。蒸完8分鐘，check 下佢熟唔熟先。夠熟啦，淋啲蒸魚豉油上去，再加埋切少少蔥花灑上去。一道容易簡單嘅手剁梅菜蒸豬肉就完成啦。我時不時都會 upload 新嘅食譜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你就唔會錯過我最新嘅 video 啦。咁我哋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